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張媽媽廚房。新年就快到啦，咁好多家家戶戶都忙住打掃屋企或者係辦下年貨啦，咁炸下啲油角做下啲糕點嚟迎接呢個新年嘅喎。咁今日咧，我想同大家介紹麻花，亦都係新年食品嘅一種嚟嘅喎。通常中國人咧都喺年尾嘅時候中意炸下啲油器個意頭咧就係加肥屋潤啊嘛。好啦，咁我哋一齊嚟睇下佢材料先啦。中間麵粉200克，20毫升米糠油，1隻雞蛋，2克鹽，5香粉1克，4克黑芝麻，水45毫升，我哋用800毫升嘅油嚟炸㗎。好啦，我哋而家嚟搓粉啦。我哋將啲麵粉咧倒落個大嘅容器裏面啦，落啲油落去先，麻花咧會脆口啲嘅。搓勻咗先，搓勻咗啦，加啲5香粉落去啦，咁啊等佢啲麻花有啲香味。好啦，加入鹽啦。如果你哋想食甜嘅麻花咧，你可以加糖咯。雞蛋我哋就將佢加埋落去啦，撈勻先。撈勻咗之後咧，我哋可以加啲芝麻，咁啊唔需要太多嘅芝麻咧。用之前咧都要洗一洗佢啦，然後擎乾水、索乾水，咁先擺落去撈，就唔需要炒香噶啦。咁啊比較乾淨啲。水咧就唔好話全部倒晒落去，我哋逐啲加到佢成為一嚿麵團就得噶啦。嗱，咁樣我哋仲可以加多少少。咁我哋咧就唔好將佢搓到起筋喎，咁啊將佢搓成一嚿麵團，咁就得噶啦。將佢捏成一嚿粉團。嗱，而家我哋搓好成嚿粉團啦，咁啊由得佢喺個盤裏面咧靜止半個鐘。粉團咧已經鬆弛咗半個鐘啦，攞上嚟可以將佢碌平，碌去約莫5mm 厚，四周圍咁樣碌開佢，最好咧就碌到佢有4方形咁樣。我哋一陣切起上嚟就方便啲啦，咁薄就得噶啦。嗱，而家我哋碌好咗長形咁啦，咁我哋將佢覆過嚟，嗰個比較容易切啲啦。攞支麵粉棍咁樣度住嚟切啦，就比較整齊啲咯。切完之後呢，我哋將佢成條咁樣係嘛，咁啊比較容易切啲咯。切好咗呢，逐條咁樣將佢搓翻圓佢先，每條差唔多咁長，咁就得噶啦。開佢長度差唔多，做出嚟嘅個麻花呢就大細就差唔多啦。咁我哋喺度中間切開佢。嗱，咁我哋按住一邊先，咁我哋將佢拉埋嚟，咁你將佢咁樣，佢就會捲埋一齊噶啦。捲埋一齊，咪變咗好似麻花咁咯。或者你想做細條啲嘅款式就係咁樣嘅。捲埋咗呢度呢，有個夾口嘅，咁我哋將佢穿落去，咁啊變咗一個細條啲嘅，好似一個如意形嘅麻花啦。我而家呢，同大家示範另一種小食，就係叫做薄脆啦。個皮呢，就更加薄啲嘅要，咁佢先至脆嘛，所謂。嗱，我哋一路碌嘅時候呢，都要揼啲粉啊，因為佢個皮呢係要薄佢先至脆，炸起上嚟先至脆口嘅。嗱，呢一俾大家睇下佢嗰個薄度呢，同頭先爭好遠係嘛？芝麻已經透明過去啦，將佢覆過嚟呢邊，俾啲粉落去啦。麵粉棍咁樣把間尺1寸啦，固定咗個位置拉落嚟。嗱，咁我哋寬度就1寸到啦，呢度1半啦將兩邊呢，就將佢咁樣覆嚟切。點樣切啊？切中間唔好切斷佢喎。咁旁邊又切多，即係切3刀。咁啊將佢拉開。呢度2塊嚟噶嘛，係咪？咁我哋將佢切咗。咁我哋喺中間個窿嗰度呢，呢度界口呢，就將佢塞入去，然後將佢拉翻出嚟。咁啊做咗一個好似蛋散係嘛？好啦，咁我哋而家開始攞去炸啦。
好啦，我哋開始炸啦喎，個煲咧就唔使用到太過闊口啊，太過闊口咧變咗用嘅油量多咗啊。等下燒熱咗個煲先，咁啊然後加油啦，米糠油啦，個煙點咧比較高啲嘅。橄欖油啊，嗰啲煙點低，佢遇到高溫咧，個油咧就變咗質啊，食咗對身體冇咁好啦。通常個油溫咧就係170度落去好啦，唔好太過高油溫，如果唔係咧，一擺落去燶咗，佢仲未炸得透啊嘛，係咪？筷子咁樣將佢攪勻勻，等啲油嘅溫度咧係勻勻啲。油如果唔熱咧，擺落去咧係會坐底啊，會容易變咗黐喺個煲底裏面咧，就炸出嚟嗰啲嘢就冇咁靚啦。你睇到有啲泡泡升上嚟，如果你揼一嚿粉團落去，佢即刻浮上嚟，嗰個溫度就啱。咁我哋試下。咁咧，我哋就將呢嚿夾咗出嚟先啦。咁我而家係用緊個中火。咁我哋首先擺啲咩落去先啦？擺咗呢啲麻花落去先啦，夠厚身啊嘛。擺落去，逐條擺落去。咁我哋較翻個中火好啦，起嗰啲泡就知道佢已經夠熱㗎啦。咁我哋咧就鬆下佢先。咁個火咧，我哋就唔好咁大火咯喎，輕輕較翻低少少啦。要咁樣用個筷子咁樣將佢撥嚟撥去，咁咧變咗佢就會嗰啲油炸會鬆啲嘅。麻花咧，我哋係需要炸2次，所以咧第一次個顏色就唔好炸得太深，炸2次佢就會更加脆口啦。麻花咧已經炸到有6分鐘啦，咁我哋而家將佢撈起上嚟先。咁一陣再炸多次啦，輕輕攤透咗5分鐘先，因為正話炸啲脆麻花啲油好熱啊！我哋呢個薄脆咧係薄身啲㗎，如果你即刻擺落去咧，會驚佢燶啊！咁啊開翻個火先，我哋用個中大火嚟炸佢，咁我哋將佢全部擺落去先，因為呢個薄脆咧係比較冇咁落手熱㗎，咁將佢全部擺晒落去。呢啲薄脆咧係都係要攞筷子將佢撥下撥嚟撥去咁樣，佢先會脆嘅。炸2分鐘就可以將佢攞起，因為亦都係要炸2次嘅。而家我炸咗佢有2分鐘啦，咁我哋將佢攞上嚟先。好啦，我哋繼續將個火開翻大啦。咁麻花我哋再炸多一次，咁佢嘅顏色會更加靚啲同埋脆口啲啦。顏色一夠就攞上嚟啦。OK 啦，顏色。預備一張索油紙啊，就將佢爆出嚟啦。咁啊，擺埋啲蛋散落去炸一陣就會攞上嚟噶啦。開翻個高火啦，呢度應該炸30秒就 OK 噶啦。咁我哋將佢撈上嚟啦，因為佢一陣仲有啲熱啊。好靚啊！我哋嘅賀年麻花做好咗啦。一嚿粉團咧可以做到3種唔同嘅賀年食品喎。一種就係麻花啦，寓意麻花，仲有一個薄脆麻花咧同薄脆，千祈唔好一次過擺落去炸，因為麻花就比較厚身啲，就炸嘅時候咧就變咗唔同啦。薄脆咧就時間短啲啦，同埋好快燶嘅。好啦，試一試呢個薄脆先，鬆化。試一試呢個麻花先，好好味，覺得有啲芝麻嘅香味添，係咪好想食啊？中意我今日嘅介紹呢？喺屋企做啲嚟應下節啦，過新年記喺屋企做啲嚟招呼下啲親朋戚友啊，嚟探你嘅時候攞出嚟俾佢哋享用下，非常之正。我頻道裏面呢，亦都有好多其他賀年嘅食品嘅，歡迎上去瀏覽一下㗎。炸煎堆啊、油角啊、蘿蔔糕啊、芋頭糕啊、紅棗千層糕啊、馬蹄糕啊，相信大家都會中意。喺新年期間整啲嚟招呼朋友或者係自己食啦。如果中意我今日介紹呢，記得俾個 like 我啦，仲有訂我頻道啦，留意我Instagram同Facebook。好啦，多謝大家今日收睇，下次見，拜拜。